大家好，歡迎翻到 DRM Lab 嘅粵材料系列，我係阿 Ming Sir。今集咧，我同大家講一個好多人都聽嘅話題噶啦，係蛋黃油。喺前幾年咧，喺香港咧炒到熱烘烘，有人話佢係治療濕疹嘅神奇偏方，真係咁 work 咩？今日同大家一齊拆解一下啦。準備好未？Go！話說喺幾年前咧，香港有個藝人喺 Facebook 話自製蛋黃油咧，係攞啲熟嘅蛋黃炒出油，就話可以救濕疹、救富貴手嘅萬能藥。聽落去好似好吸引。而喺台灣嗰頭咧，就話嗰啲蛋黃油咧可以潤腸啊、救心臟啊、敵醫中耳炎啊，哇，講到好似好誇張咁樣。而喺印度咧，更有話可以用啲蛋黃油咧嚟幫助啲白頭髮啊咁嘅嘢。嗱呢啲咧就多數都係民間偏方。最大嘅危險咧就係你炒出嚟嘅蛋黃油咧，其實就致癌嘅焦油嚟嘅。咁呢樣嘢咧喺香港嘅醫學界咧已經有人出嚟警告過噶啦。炒出嚟嘅焦油咧其實係有致癌嘅風險嘅。咁點解會搽啲致癌嘅油落皮膚頭咧？呢樣嘢係極之唔合理嘅。其實喺護膚品材料上面咧已經有蛋黃油呢一樣嘢噶啦，只不過咧佢係喺低溫提取出嚟嘅。佢用個技術咧就叫做超臨界流體萃取，攝氏31度提取出嚟，冇經過加熱，所以係冇焦油呢樣嘢嘅。其實咧，蛋黃油咧係有好豐富嘅卵磷脂同埋脂肪酸，如果用佢嚟做保濕皮膚滋潤啊，係幾好嘅。我唔用佢喺我嘅護膚品裏面嘅理由咧，主要一，佢好可能有引起致敏嘅反應；第二，好多我嘅客人咧係唔中意有動物性嘅原材料喺我啲護膚品裏面嘅。咁喺好幾年前咧，我已經出咗一個視頻咧係講呢個蛋黃油嘅，同時咧我亦都做咗好幾百支呢種蛋黃油嘅乳液送俾我嗰啲朋友同埋客人試用。咁啲朋友同客人試用翻嚟嘅結果係點呢？100個人之中，大概有60個人話俾我聽係冇用嘅，另外有35個人咧，佢話俾我聽好似有啲幫助，而有5個再咧話，咦係喎，效果幾好喎。但係咧，通常咧都唔會持久嘅。咁結論其實係乜嘢咧？對於濕疹佢係冇醫療效用嘅。咁好多時咧個客人就問我啦，阿 Ming Sir 啲嘢都冇用嘅，你送俾我做乜啫？我話我目的咧，只不過係叫你唔好喺屋企咁傻，自己做啲蛋黃油。同埋如果對雞蛋有敏感嘅，仲有啲風險喺度添。假如你純粹淨係想保濕，蛋黃油或者 OK，但救濕疹嘅，不如乖乖地揾醫生攞啲專業嘅藥膏好過啦。自製風險多，效果又唔保證，不如留翻啲蛋黃炒蛋食，醫下肚仲實際啲啦。總之濕疹救星唔係蛋黃油，大家理性啲啦。有啲客人問我點解仲有蛋黃油喺呢個網站度賣啊？其實你好簡單啫，好多朋友未試過，仲係想試噶嘛。咁呢隻蛋黃油係低溫萃取出嚟嘅，又安全，所以咪可以試下咯。我希望今集幫到大家搞清楚蛋黃油嘅真相。如果你試過蛋黃油覺得點，話俾我知啦。記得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救濕疹就唔救得啦，救我條片曝光率就多謝晒啦。下次再見，拜拜。